大家成日都想揾啲好長嘅水晶棚，咁呢個都算長，仲要係拇指水晶，有星痕，有三角，有好似有彩虹嘅印象中。咁呢啲係天然嘅痕跡。呢個呢，就係佢睇水晶剝落嘅痕跡。咁但係呢支長就係長，但係佢就個頭啦，你見個後頭呢，就有少少瑕疵啦。佢原本係平頭水晶啊，佢唔係話個尖變到咁，佢係真係嗰個忽仔呢度冚到少少，所以有時好危險嘅啲水晶揾返嚟嘅時候。咁但係佢就真係幾長啦。120度喎，我記得係大概係啦，120啊，120係120左右。好啦，咁睇下你個要求去到幾高啦。咁少少瑕疵嘅話，咁我哋亦都會計返你嘅優惠啲嘅。拜拜。